上集講到阿姐想做節目嘅大計，俾鄭發阻鬼住晒，仲要俾人勁踩過氣。踏實啲，事關你已經得 DUP 得。你講咩啊你？前日冇叉用，而家你就有叉用。另外，阿發喺節目度當眾向 Lucky 求婚，點知原來玩佢，激到 Lucky 即刻離開佢。Go go！ 看見你如何美麗上世，怎麼不一齊？我對你如何發誓？今世將真心放低，自信不可放棄，但誰在控制？沒法子此際，我為何沒你勉勵？有可怎會笑？是誰在設計？若你高，我願意。清清淡淡愛意微微有你最快慰，想你的都假使愛於心底，春風秋雨都等你，我自難離。想你的方法想你的一切，蒼蒼變化細說從頭已過了雨季，想你的婚禮假使愛不出軌，始終相信可跟你殊途同歸。男女混合賽，格仔餅決勝。寫咗好多 fans 信俾鄭發做火腿仔昆布，仲要扮唔同字跡，攰到死。好嘢，終於搵到阿龍再見咯，仲難過中六合彩。點啊？得唔得？就呢度啊？係有啊，黃中帶正，正宗又帶翻黃，係嘛？咁嚟到行下嚇，口渴咁食你啲甜品掂硬啊！恭喜你！真係得啊！得嘅，你話得，我有信心啦。你咁遠帶我哋呢度就睇間鋪啊？係啊。喂，你唔驚啲記者又寫我哋嚟到深圳密會啊？唔驚，我哋係密會啊嘛。誒，牛小姐你好，你點解會喺度嘅？我去你鋪頭揾你嘛，你做乜帶人睇我間鋪啊？業主姐姐，你好，我叫鄭白，係你嘅準租客。係
係咁啦。係頭先我訂要落咗㗎啦，我咧下個禮拜就揾人嚟裝修，鎖匙咧。鎖匙咪交咗咯，間鋪我租咗㗎啦。喂，你係聾啊定係唔識聽廣東話啊？我一早落咗訂㗎咯喎。我冇落訂啊！經紀話話實，你係咪食兩家茶禮？係我即刻報警。冇，説話唔好亂講，係咪先？萬事有商量啊嘛。有咩好商量啊？我一早諗住開小食店㗎咯喎，快啲叫個傻仔俾翻條匙我啊！邊個傻仔啊？我啊，算唔同你計，計你盤生意，搞咩啊？小食啊？魚蛋幾錢粒啊？呢度幾多尺鋪啊？蝕死你啊，傻婆！唔係，我以為我啲中文差唔緊要，原來有人仲差過我嘅。但係食小食都唔識分，你點做老闆娘㗎？你知唔知一斤韭菜幾錢啊？話你聽啊，2蚊。一斤豬紅肉幾多錢啊？3蚊。一個油麵有幾多錢啊？3毫子。一碌蘿蔔幾多錢啊？1零銀錢。一粒魚蛋有幾多錢啊？可以話係唔值錢。呢扎咁嘅嘢加埋就一碗車仔麵，成本就3蚊。我可以賣25蚊，一杯凍飲就15蚊。我一日咧就做100個客，一日咧就可以賺4000蚊，一個月咧我就賺12萬。鋪租幾多錢啦？3萬。我可以一個月剩到9萬啊！咁我點會蝕啊？好食嘅咪20蚊碗咯，好食嘅咪每日100個客咯，好食嘅你個 label 上市都得啦，唔好食一個月都唔夠咋，就東主有喜結業收場啦，傻婆！你同我講煮嘢啊？阿姐煮嘢嗰時你仲入緊片咋？我眯埋隻眼我都煮贏你啦，我講話煮小食啊！阿伯對住女仔講嘢謙少少，你應該話揾對腳都煮贏佢啦。兩位，唔好嘈啦！你話你可以煮贏佢，你又話你可以煮贏佢，不如比賽下啦，好冇？邊個贏咗咧就可以租呢間鋪啦。我點解要同佢比賽？有乜着數啊？嗱，着數就係咧，我將我經紀佣金攞出嚟做獎品。嗱，我哋紳士嘛，佢淑女，唔好話蝦佢啦，就用佢最拿手嘅就係車仔麵嚟比賽嚟。唔使啊！你既然咁睇識小食，咁好啊！我就鬥樣再細 A 啲嘅格仔餅。格仔餅就格仔餅啦，邊個格贏咗邊個租個鋪？格咪格？我格大嘅細嘅。雌雄大盜啊，唔係雌雄對決，鄭伯 vs 小慧鬥格仔餅。喂，你明知呢排好避忌㗎啦，你仲帶我嚟咁多人地方搞乜鬼啫？你黐線嘅，勁冇計㗎啦！今次我哋比賽主題係格仔餅，講到街頭小食，點可以唔嚟旺角㗎？香港街頭小食排行榜第1位魚蛋。魚蛋長期屹立本地街頭小食No.1，佢嘅迷人之處係淥魚蛋嘅湯底放咗大量嘅咖喱粉同味精，適合保證口渴，所以連帶其他飲品同埋汽水都有極高嘅銷量。喂，佢入邊唔係好辣嘅辣醬，同埋甜到漏油嘅甜醬，簡直就係一眾新酒口還夠嘅。香港街頭小食排行榜第2位牛雜，當中包括牛肚、牛肺、牛膀、牛腸等等，汁湯濃郁。除咗五香粉同埋味精之外，就冇其他食物啦。好正啊！香港街頭小食排行榜第3位炸大腸，講到明炸大腸啊，梗係大堆人爭住搶，個名都幾得㗎，一眾街坊爭住擺落口，你就知道佢有幾好食啦。我試下。你睇你個肥仔，係嘛？街頭小食流行榜第4位臭豆腐，臭豆腐乃係天下臭物之最。臭即是香，香即是臭，臭臭得香，香香得臭，咁臭都有人夠膽擺佢入口，你就知佢幾勁。喂嗱，排行榜你又數完啦，入正題啦啩？入㗎啦！呢一間就係旺角最受追捧嘅格仔餅店。格仔餅以蛋漿做餅底，配以砂糖、牛油、花生醬，點會唔係大人細路嘅恩物呢？又點會唔係長期排行榜第5位啊？又點會唔長期大排長龍啊？呢間嘢係就係啊，不過你最弊嗰個牛黃杯喺入邊嗰度弊。牛黃妹，喂，你叫邊牛黃妹啊？邊個認咪邊個係啦？走啦，我唔得閒同你嘈啊！而家先嚟偷師啊！世界上有冇教你臨急抱佛腳冇用㗎？我使偷師？老細話俾佢聽，我係咪嚟偷師？侯師傅係我重金禮聘客席師傅，佢逢星期日先嚟幫手嘅啫，有佢喺度，我啲格仔餅平時買到5倍㗎。老細，你係咪搞錯咗啊？因為牛黃妹喺度，啲人大排長龍食嗰啲格仔餅。使乜講啊？啲人未食過好嘢，大驚小怪啫。睇你未食過好嘢，嗰係你喎。試過啲手勢師講啦，夠唔夠膽啊？仲使問嘅？睇佢個樣就知啦。冇可能，好好食啊！得，唔使講。哈哈哈！知我厲害咧，到我真正比賽嗰日，我會再改良我嘅格仔餅。到時啊，你哋就等住輸啦。睇下點啊！阿伯啊，你做咩帶我嚟呢度啊？
呢度好出名噶喎。中唔中意？中意啊！誒，但係呢度出名貴噶喎。我聽講咧，呢度嘅 cheese cake 啊，分分鐘貴過6星級酒店㗎。人哋下午茶啊，2個菠蘿油，2杯奶茶，24個4就搞掂啦。呢度冇200蚊，你都買唔到單啊！幾好啊呢度！根據專家分析啊，一個病人如果能夠每日都喺露天茶座、藍天白雲底下，深深咁吸佢幾口新鮮空氣，狠狠咁食佢幾個 cake，康復機會比普通病人高90幾個%嘅。邊個專家咁講㗎？張北，我似唔似專家我？你氹我嘅？我唔係氹你㗎，醫生都叫你啦，笑多啲，開心啲，病都易好啲啊！兩位想要啲咩啊2杯咖啡唔該。仲有乜其他咧？冇啦，冇？冇啦。做咩？好奇怪咩？少少啦。嚟親我哋呢度嘅客人都係嚟食我哋嘅 cheese cake 嘅。哦，唔使啦，阿次老婆，我自己帶咗嚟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哋呢度唔可以接嚟食埋人嚟食嘅。唔係，我俾翻錢你咪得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就算想俾錢我都唔知收你幾多錢好。咁你食過之後，你認為佢值幾多錢，我咪俾幾多錢咯。邊個食啊？你請坐。我？你整㗎？嗯，整得好好味喎。我想問你，你呢度一個 cheese cake 賣幾多錢啊？60零蚊咯。我呢個格仔餅嘅成本係你一個 cheese cake 嘅1/3都唔到。如果我擺喺你鋪頭賣，你估賣唔賣到你 cheese cake 嘅1半？我唔貪。你唔好講笑啦，直頭可以做我哋招牌甜品添，真係好好味。咁我會俾翻幾多錢你啊？格仔餅？唔使啦，可以食到一個6星級嘅街邊小食，係我嘅福氣。多謝，埋單啦，唔該。呢餐茶我請埋你啊，不過啲格仔餅就留低請埋我食。多謝，多謝多謝，你慢慢坐啊。如果啲格仔餅唔止淨得甜味，會唔會好食啲咧？講笑嘅啫。誒，兩位食啲乜嘢啊？啊，大爺即時整2支大啤號啊，佢先啦。喂，下午茶都飲啤，唔係嘛？今晚開嘢喎，手軟腳軟你就知，飲1支好啦。出名係咪咁聽話？係似好講喎，如果未報串俾你老婆知㗎。唔係啊嘛，老闆娘。咩老闆娘啊？老闆喺呢度，咪嗌到老晒先得㗎。叫我年青貌美太子女啦。喂，你兩個想死啊？啊，撩我女？點夠啊，老細？長咩？咁啊係啊！食啲咩啊？誒，炒個例牌啊，送酒啊！我要炸魚麵啊！又話喉嚨痛，仲食炸魚麵，不如試下我啲生菜魚肉啊，最多加啲麵俾你啦。仲有你啊，成日都食炸豬扒，熱氣死你啊！不如咁啦，試下我啲牛肉粒啊。你無非都想食肉啫，係嘛？好啦，你點話點好啦，唉。咁好啦，你哋等陣啦。誒，我聽講你尋日同2個男仔爭個位喎。係啊，嗰2個男仔都未死過啊！唉，小維啊，你女仔人家嚟噶嘛，斯文啲好唔好啊？我有分數啦。唉，講真啊，我都唔想你喺度幫手。你睇，同啲粗人喺埋一齊喎，粗粗魯魯咁，我啊真係怕你嫁唔出啦。你使驚我嫁唔出？嫁唔出咪最多陪你咯，孝順你啊嘛。孝順，唉，多謝啦。你想我養你過世啊？切，我又冇話要你養我，我會自己開小食店，自己養自己，唔使你操心。講起間小食店，我把幾火啊！你睇下你啊，食到一啲營養都冇嘅，你咁點得啫？唉，我啊真係唔中意食嘅。邊個話㗎？小食嘅學問啊，同一般牛津字典一樣咁厚㗎。我咧有預感，第時我開嗰間小食店咧，一定會大排長龍。到時啊，我養翻你轉頭都仲得啊！總之咧，小食就係小食，少啲食啊嘛！唉，我睇你咧唔好開鋪頭啦，快啲揾個男仔嫁鬼咗佢啦！哇！你話揾就揾㗎啦咩？呢啲嘢點可以求其㗎？將來咧，我肯嫁嘅人咧，一定係高大威猛、靚仔又有型，兼大把錢。不過咧，最重要佢都係煮嘢食叻過我，令到我心服口服。呢個男人絕晒種啦！有嘅，喺呢個美妙嘅緣分安排之下，呢個人一定會俾我遇到嘅。咁筍嘅嘢仲有得整？就算輪到你，都要人哋睺你噶嘛！
賴佢中六合彩啊！你啊跌埋心水攝做罅啦！喂，老豆好咯啊，唔係咁嘅意思嚇！喂，我啲嘢嚟得未啫？快啲啦！嚟嚇！吹，食好嘢唔使等啊！等陣啦。今日鬥嘅係格仔餅，觀眾做評判，贏咗嗰個可以得到我手上呢一份租約。如果冇問題嘅比賽正式開始 ，Here we go！比賽已經完畢，兩位已經完成咗佢嘅作品。我哋睇睇牛黃妹嗰邊整成點先嚇，都係咁啫喎，冇乜新意，係咯，主要材料都係栗子蓉啊咁啦嚇。我哋睇睇鄭伯呢邊先。哇，咁犀利嘅！佢用嘅係紫心番薯做主要材料喎，仲起晒咁裝添，一定好好味頂啦。真係好好味啊，小慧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啱啱試完牛黃妹嘅秋之戀人格仔餅之後，而家試下鄭伯嘅芝心番薯格仔餅。點解會咁㗎？你落咗毒啊？係因為我嘅芝心番薯格仔餅太好食，而佢哋又想撐你，唔敢話好食。當一個人食到好嘢，情感冇辦法發泄出嚟嘅時候，就成咁嘅狀態。而呢一種狀態喺醫學上面嚟講，叫做短床短正。今日你揀晒你啲朋友嚟做評判，本來就已經對我唔公平。但係作為天才小廚神嘅我係唔會怕你，我要贏你，贏到你心服口服嘅。我唔信你啲格仔餅真係咁好食。唔信試下啦。好味啦！我用咗秋冬時令嘅紫心番薯，加上半溶化嘅淡味芝士，又鹹又甜，味道獨特，而且格仔餅口感軟熟，蛋味濃郁，真正將格仔餅嘅極限推至高峰。最緊要係我選用咗當時得令嘅紫心番薯嚟做餡，真正做到咗街頭小食嘅精髓，即係充滿咗新鮮感同埋創意啊！啱我服唔服？唔服！仲敢講唔服？你為咗贏我太過黑店同埋竟然喺栗子蓉之外，仲要加砂糖、花生粉末同椰絲，咁做只會令到味道太過複雜，畫蛇添足，好明顯冇自信。你哋話係咪？點啊？認唔認輸啊，牛黃妹？好，願賭服輸，我哋走。點咩走咩啫？雖則你係我手下敗將，不過我都敬重你嘅，係一個幾有黑嘅廚師。唔想睇到你鋪都開唔到啊！咁啦，個鋪2層嘅。下邊一層讓俾你啦，等你日日黐住我哋，俾你偷個先。你咩意思啊？蘇州過後冇艇搭噶啦喎。喂，1啊，2啊，2個半啊！但我唔會多謝你噶，我哋走。喂，等陣，你又想做咩啊？揾小東咯。人哋又唔識你，又唔睬你，你嚟都冇用㗎。我同佢打到啊100蚊，我試下辦法令到佢同我傾翻偈。真係得？係啊，咁唔咁咧？好啊，一言為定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係一個玩具設計師嚟㗎，咁我就想諮詢一下成年人對玩具嘅意見嘅，咁我就設計隻玩具狗喎，你覺得佢有毛好冇毛好啊？我咧又唔玩玩具，亦都唔玩狗，咁我諗我應該都俾唔到啲咩意見。咁不如我哋講下。好啦，唔該埋單。
幫到你啊？我唔識中文字啊！哦，你唔識邊個字啊？我教你讀啊！我中文好差，唔識呢個天口人一口手語啊！哦，呢個就吞拿啊！冷靜先，你邊個字唔識？嗱，我逐個字教你好唔好？你仲有邊個字唔識啊？我唔得㗎，你俾啲信心自己，一定得㗎。呢個字得，我教你讀，冷靜啲先，跟我讀三文治。你先，深呼吸啊！好，再讀多一次，三文治。少少。冇用嘅。唔好太開心㗎，我讀書唔係咁樣㗎，你要我冷靜啲先，你聽清楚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一定讀到㗎，你俾信心一定讀到㗎，你望住我嘴，跟我讀一次，好唔好？三文治係三文治，快啲三文治，100蚊，你有三文治咁貴嘅咩？哎呀，你要100蚊咪讀得幾好？我讀100蚊啊！衰仔！你真係好彩，你教識我咁多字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傻啦，唔係做咩啫？傻啦，女仔咁啊，客氣啲嘢緊要㗎。係啊。時候都唔早啦，我諗我都要走先。哦，咁好啊，下次再見啦。下次再見，即係要再約噶咯喎。咁再約，咁你要俾我電話我噶咯。我唔識字㗎。你唔識字？係啊，呢個一定二啊，呢個死呢個。唔好扮嘢啦，唔識喺餐廳度俾晒位你入咯，咁大家交換咗電話咪算咯。啊！我真係唔識數目字噶。咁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即係我會錯意啦。咁我仲以為你有少少中意我添。咁一場誤會，咁唔好意思，走先啦。喂，你睇我解釋啦，其實係咁噶。我要去求都啊，有緣再見啦。喂，我個電話11357944432啊。喂，快走啊！衰仔，最衰係你啦！喂，你睇啊，我係阿珍啊！你做咩啊？你就係阿姨啊？你點知㗎？你係邊個？我係小東阿媽。我就小東大佬。哦，原來係 Annie 同埋小東哥哥啊！一路行一路傾啦。我啱你嘅死人頭啊！你嘅士多啤梨蘋果橙，我警告你啊！以後唔好搵我仔啊！係啊，你以後同個細佬起碼保持10公里距離啊！佢向左走，你向右走；佢向右走，你就向左走。如果唔係咧，對唔住啊！我諗我唔可以應承你哋。咩話？你嘅爛攤，你講咩啊？唔怕老實講，我好中意小東噶，我要同佢喺埋一齊。哎呀，女仔之間，你知唔知醜噶？細佬就好咯，傻到都有你得到。總之我同阿媽咧，淨係想保護細佬嘅啫。你以後就唔好纏住佢。哇，走！我明啊，咁我都知佢有病噶嘛，我會再幫佢噶喎。幫咩啫？你都知佢有病噶啦，佢咩情況你都知晒，佢連自己都記唔起啊，點會記得你啊？我唔要求啲乜嘢啊，總之 Auntie 你放唔放心俾我幫手照顧下小東啦？收爹啦，你噏咩都好啦，總之以後就唔准見小東。唉，佢咁後生就搞成咁都好凄涼噶。
你冇嘢啊，阿伯？喂，乜你個老師咁遲先嚟㗎？你冇嘢啊，阿伯？你荒山野喺度做咩啊？散步啊？我係妖刀村正嘅繼承人，我喺呢度一直揾緊我嘅有緣人，將呢把刀傳俾佢。真唔係啊？呢度有3把刀，其中一把係真正嘅妖刀村正，刀柄上邊刻咗2個字，叫做村正。另外2把係假嘅。如果你係愛刀之人，一定會揀到真正嘅妖刀村正，我會將佢送俾你。呢把冇錯，有緣人，我果然冇睇錯你，以後你就係呢把刀嘅真正嘅揸 fit 人。吓，前輩，你俾呢把刀我啊？多謝啊！你睇到㗎啦，佢日日求刀都忙到不得了，唔通你仲要佢日日逼佢嚟識你一次咩？好啊，我應承你，我以後都唔會再揾小東。層，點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哇，似模似樣，好正喎！嗱，我要啲客人嚟得開心，食得開心，坐得開心，走得開心。乜你咁多心㗎？對住你咪一條心啦，做甜品要講。咁到時間甜品店開咗，我咪日日都有甜品食咯。你咪使指意腳韌啊！我預咗個收銀位俾你坐嘅。真係啊，好喎！咁到時嘢就你做，錢就我收啦噃。我驚你收錢收到手軟咋。嚟啊！我預咗個 BB 位喺呢度。咩 BB 位啊？唔係地主位嘅咩？我都未聽過有人擺 BB 位喺度㗎。我同你嘅 BB 啊，未出世就要落嚟鋪頭胎教，未識揸奶樽就要揸鑊鏟，一曉行咧我就掟佢去送外賣㗎啦。哇！邊有人咁虐待我哋個仔㗎？咪點做我接班人啊？邊度生 BB 啊？行開啊！咪就係嗰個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，出得廳堂，唔係好入得廚房嘅時候。阿伯啊，我有個問題咧，想問你好耐噶啦。你點解簽咗呢張甜品鋪嘅合同嘅？深圳雖然話近啫，但係始終都唔係喺香港啊嘛。再講啊，你平時都唔係做開甜品噶。我想快啲賺多啲錢，幫你換個腎啊嘛，唔想你個個禮拜喺醫院度洗腎咁辛苦。我點會辛苦啫？你為咗我要咁辛苦日捱夜捱，你走嚟呢度開間甜品鋪，咁咪冇時間同你阿哥開翻間鄭記咯。我揀嘅，我覺得冇所謂。冇嘢比你更重要，我揀嘅。好啊，咁恭喜你榮升老闆啦喎，鄭老闆。恭喜你都榮升老闆娘啦，老闆娘。好啊，既然你都叫到我老闆娘咯，我就打個8折俾你啦。多謝老闆娘。啱啱咧，你食咗一個芒果西米露，一件紅豆糕，一件綠豆糕，仲有一件唔知係咩糕嚟嘅，總共咧66個6。多謝晒，歡迎下次光臨。有冇搞錯？你呢間咩鋪頭嚟㗎？有幾件糕咁貴嘅？叫你老闆出嚟。喂，官人，我係呢個老闆，咩事啊？喂，謀人子嚟乜？你呢度？係算數，我收你平啲嚟，冇得算啊！呢個姑娘仔幾正啊，我帶翻去啦。哇！你講笑好，你知唔知佢係我邊個？我老婆嚟噶噃，咁正嘅老婆仔，向邊處買啊？乜買啊？我哋係天賜良緣啊！觀音座下一對金童玉女啊！觀音座下又有得對同名了，愛我一生一世。招牌甜品。等人哋一提起我哋間鋪就諗起呢款甜品，想食呢隻甜品就唯有嚟我哋間鋪。啱，做邊行生意都係一樣噶。好似啲客要買化妝品同埋時裝，好自然就諗起我哋公司啦。咁你快啲設計多幾款甜品出嚟，等我研究下，我又有食神啦。一定。咁越快越好啊，指意晒你噶啦。阿杜生啊，另外咧點啊？仲有啲咩問題？第一，鋪要裝修啦嚇，我想快啲開工啦。第二，我女朋友病咗，我好等錢使，可唔可以俾預啲訂我先？哎呀，呢樣係真係唔好意思喎。不過你要明白一樣嘢喎，我哋唔似啲雲吞麵鋪咁樣，行去收銀機嗰度撳2個掣，個收銀機就會彈到錢出嚟喎。我哋大公司嚟㗎，講機制㗎，每一樣嘢都要經過一層一層一層，一個部門一個部門先可以捉到錢出嚟㗎。不過你放心一樣嘢，我實幫你嘅。幾耐？
呢樣我唔保證喎，時間問題啫，時間唔係長就係短噶啦。總之你俾時間我一定幫你搞掂。你要俾信心我，俾信心你自己 ，OK？ 我近排搞一間甜品鋪，啲裝修咧就爭少尾期，我想咧就話同你借，唔好意思，我電話入你等等啊。喂，阿 Jack 少爺等等。喂，我講咗好多次㗎啦 ，no pay no gain，no gain no pay，OK？ 喂，收線啲。呢日最衰都係嗰啲寫人記者，搞到我電話都熄埋。你話如果電視台有緊要嘢揾我，你話點算？ boss 啊，唔緊要噶，手機熄咗可以用翻 fax 機啊嘛 ，fax 機壞咗咁咪用翻手機咯，手機冇電 fax 機都已經整好啦。boss 啊，呢個世界上好多機㗎，仲有榨汁機添啊！你信唔信我炸你啊？喂，牛強，好耐冇見啦！我近排搞間甜品鋪，搞緊裝修，爭少尾期，想話同你借息。又嚟，你等等啊，牛強。喂，嗱，你聽清楚，你知唔知咩叫新聞啊？新聞即係新啦，係嘛？2期㗎啦，過咗舊聞嚟㗎啦，你指埋唔去㗎啦。喂，牛強，係啊，我啲裝修啊尾期爭少少，我想話同你借，又嚟啦！你再等多我一等下，唔好意思。喂，我係阿 Jack 嘅經理人，嗱，佢咧就話唔回應㗎啦，佢心口得個勇字嘅啫，係咁多，不如寫翻啲線稿啦，好唔好啊？佢真係好，咩啊？線稿唔寫衰嘢係嘛？好啊，好，你寫啦。喂，牛強，收線啊！都唔想借錢俾你，個係你啊！嘿，黃 Sir， 井 Sir 啊，冇教書啦！我最近搞間甜品鋪，咁啊啲裝修爭少尾期，想話同你借食飯又嚟，你等一等，唔好收線啊！黃 Sir， 等等。喂，冇人喎，冇人做好。喂，黃 Sir， 我哋繼續。係啊，我近排同阿 Jack 一齊住啊，佢喺我隔離啫嘛，我哋講翻正經嚇。喂，你邊位啊？香蕉部啊！生果部啊，生果部，我想鬧你好耐㗎啦。喂，你作嘢唔緊要，你唔好作到離晒題先得㗎。仲有啊，我冇想喺你度咩？你揀張靚仔啲嘅得唔得啊？你揀張蘇鬱蒙嘅，仲要 Q 我喺你條蕉隔離。黃 Sir， 喂，黃 ，sorry 啊，黃 Sir，sorry， 嗰啲電話咁地咁亂晒龍，冇啊，一句講晒，我想同你借錢，唔知你點睇？有冇着落啊？問借錢已經難啦。仲咁多電話嚟，我唔講，你聽晒。圖書館嚟呢度咁大聲做乜鬼啊你啊？食咩藥啊你？傻你！潤我啊！我係明星，唔睇得書咩？你個名髮型師啦，你嚟睇書。你大明星嚟得你要睇書，我啲咁勁嘅髮型師唔嚟得睇書咩？咪係咯，咪睇啦，冇錯。一個人的寂寞，做咩？寂寞？我就係喺度見到本書一個人的寂寞。一個人你梗係寂寞，兩個人梗係唔寂寞噶啦。咁我幫你睇點樣寂寞法咧？原來真係一個人啊，好鬼寂寞嘅真係，唉，我都唔想講嘅。呢啲書就唔啱我啦，我約咗啲 friend 就走先，唔阻你啊，拜拜。喂，你有 friend 咩？係啊。識唔識㗎我？你應該唔識㗎。熟唔熟㗎你？你唔熟㗎，我行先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就一齊嚟啦嚇。好。來幫飛在花堂上咧，飛呀飛呀。喂！到你啦，捨得翻嚟啦咩 ，Honey？咦，新血喎？咩新血啊？我 friend 嚟噶。喂，我朋友啊，阿 Jack 啊。唉，唔阻你哋啊嘛。過嚟啊！一齊坐啊！過嚟啦，呢度啦。Hello。係。阿全啦，我哋一齊玩。喂。嚇？你真係同你班 friend 啊？嚇？同黨嚟啦。friend 啊嘛，梗係啦，同我一樣咁好人咯。係啦，我識嗰班人好鬼細心嘅，好鬼好玩嘅。不過上次喺酒吧嗰班唔掂啦，死硬唔係嚟嘅。我冇話諗住講㗎你啊！飲杯，飲杯啊！
就喂，嗱，你頂唔順要出聲啊！冇一間好似上次咁啊！不過真係少咗定唔順。不過玩個定嘅遊戲啦，我玩多播下手都好啊。都好，我哋玩傾偈。傾偈都有玩嘅咩？係啊，嗱，個遊戲就係我哋輪流，每人講出自己最慘、最痛苦嘅經歷出嚟。咁邊個講得最慘嘅咧？咁多人就。咁咪即係贏係死，輸係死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玩啦！嚟啦，咁都係講，你玩先啊！我講先。好，咁啊講先。有一次咧，我就喺酒吧嗰度，咁啊同個朋友飲嘢。咁點知咧，我就飲醉咗。咁我朋友走鬼咗啊嘛，咁我朋友走鬼咗，叫第二個嚟車。咁我飲到好醉，意氣闌珊之際咧，咁咧就扶住嗰個人啦。所以咧，我最唔中意人哋唔同我成出嚟。咁你咪索性認咗佢咯，好似我咁，我周圍同人講我係基嘅。其實最緊要睇下自己放唔放開嘅啫，我覺得。係咯，即係你青靚白淨咁，話你唔係基嘅，揾鬼順命。哎呀，同你玩下啫嘛，驚成咁。我邊有驚啊我？好啦，到我啦。喺好耐以前咧，我識咗個男仔嘅，對我好好嘅，佢好中意我。不過佢好怕醜啊，一見到我就咩都講唔出。有一日，佢終於鼓起咗最大嘅勇氣，約我出嚟，因為佢想面對面同我講佢心裏面想講咗好耐嘅說話。不過可惜，嗰個落雨嘅晚上，嗰條濕滑嘅公路，嗰個粗心大意嘅司機，令佢講唔到嚟 coffee shop 同我講我最想聽到嘅說話。直至到而家，我都會去返嗰間 coffee shop， 睇住四周圍嘅人，因為我好想揾返當日嘅感覺。到夜咗，啲人散晒之後，我先至醒返。你話如果時間可以返轉頭嘅話，幾好呢？你愛說愛笑，愛與我同回味，每一天仍懷念你，懷念這餐室中等你。你此刻沉沉睡了，留下我凄愴。受石過嚟嘅呢首係咪歌嚟嘅？玩嘢啊！睇你今條受咗傷害，變鬼咗添。你吹水妹啊！好，呢杯酒我飲嘅，唔想同我爭。你飲先，好冇？嚟。好。又走你，一邊輸。我哋飲，我要去嗰度攞酒飲啊！我要收短嘅，你杯酒我啦。飲乜？呢個廁所嘢嘅。呢個酒嚟。呢個飲酒。酒嚟㗎。手嚟㗎，唔係酒嚟㗎。呢個係手嚟㗎，你冇啊？我棒棒抽下可以。發燒啊！啊，你快啲啊！醒啦！喂，係咯，你咧？
咩啊？瞓醒啊？嗯。咁啱喎，咁啱一齊瞓醒嘅會啊！即係其實咧，有啲我想同你講清楚。嗯。即係其實咧，你唔係我個 type 嗰類人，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即係都話唔好飲酒㗎啦！即係對唔住啊，我冇心向你，我即係尋晚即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即係咁樣唔 fair 啊！對你唔係嗰樣嘢，而家係嗰樣嘢。你咁我尋晚嘭一聲咁，跟住今朝嘭一聲，而家咁樣搞到我，你明唔明啫？你真係明？明到最好啦！即係我知對你唔咁 fair，但係你唔好嬲我。你趕時間走先啦，我想瞓多陣啊。走嗰陣時幫我閂門得㗎。哦。點解我會同個 lesbian 搭上㗎？唔係個 lesbian 想搭上我啊！哦，走啦！喂，老細，我幫你買咁多個，送多個俾我啦。喂，講明㗎啦，買3送1啊嘛，你買一單咪送4個咯嚇。老細，梗係多買多送㗎啦，買菜都搭葱啦，咁小氣。你話我小氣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唔好話你自己貪心，送埋間鋪俾你好唔好啊？咁晦氣㗎，唔買啦，走啦走。翻嚟。唉，生意真係難做，一人讓一步啦，俾多個你啦，5個啦。啊，喂，你唔好再搞我底褲啊，爆你樽㗎！老細，打多個9折啦。仲打9折，個成本未夠啊！哎呀，橫掂都蝕㗎啦，唔知我唔買㗎。你唔係買搞成粒鐘，你話唔買？啊？唉，老細，好生意啊！冇乜鬼生意啊！唉，買咗佢啦，大吉大利，包你日日好生意。喂，你唔買啊？喂，佢梗係好重㗎，要兄弟稱嚟稱去，你麻煩啲啊！你擺低啊，擺喺度啦，唔收你錢啊！我哋好串喎你。咩老闆啊，老闆，我尋日喺度買㗎，起身無粒啊，要換啊。換？哇，你洗過㗎啦喎！唔洗過點知起尾無粒啫？喂，點啊？而家點啊？快啲啦！快啲啦！你做乜計啊？咪錯！喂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唔做生意啦，執笠啦，走啦！你走唔走報警啊？老嘢啊！你睇住嚟啊！聽日我翻嚟揾你。你偷爆你樽啦！咁我呢又點算啊？去死啊！你大明星嚟得呢度睇書，我明白意思唔嚟得呢度睇書嘅咩？係咩事啊？啲人都寂寞啊！喂，名牌形先，係名牌先。仲有啊！我冇想喺你哋度咩？你揀張靚仔啲得唔得啊？你揀張蘇玉文㗎，仲要有邊有啫？仲有啊！我冇想喺你度咩？你揀張靚仔啲得唔得啊？你揀張蘇玉文嘅，仲要企喺我條蕉隔離。巴士唔緊要噶噃，手機壞咗，手機熄。巴士唔緊要噶噃，手機熄咗可以用翻。唔緊要噶噃，手機壞咗咁你手機熄。巴士啊，唔緊要噶噃，手機熄咗咪可以用翻可以用翻。巴士唔緊要噶，手機壞咗，手機熄。咁手機壞咗可以用 fax 機啊嘛 ，fax 機壞咗可以用翻手機啊嘛。咁手機壞咗，咁 fax 機壞咗可以用翻手機。咁手機熄，手機冇。咁 fax 機壞咗，咁咪用翻手機啦。咁手機冇電，部 fax 機已經整好啦。喂，我講咗好多次㗎啦 ，no pay no gain no gain OK。等陣。好食嘅你咪20蚊碗啦，好食嘅咪每日100個盒啦，好食嘅你個 level 上市 level 點解要煮啊？有咩着數啊？咁我哋將佢經理用間攞出嚟攞獎金，咁我哋唔好翻嚟攞兩個橙啦。收嚟得嗱，我哋係新鮮嘛，佢係熟你，咁我哋就利用咩新鮮話就係咩？
我是做 gay 的。最緊要就係睇下自己夠唔夠放啫嘛。好再來。對佢講唔到你 coffee shop 同我講，我最想聽到嘅説話。下一集，麗麗主動幫鄭中手幫鋪頭大革新，成唔成功咧？阿姐掛住若男，但係又唔敢承認自己嘅感覺，會唔會繼續逃避咧？我就揾你啦，如果唔係我哋就算數啦。好啦，另外阿發努力做壞人，不停得罪人，結果會點？請留意收睇下一集嘅《火頭智多星》。產品介紹先，好嘛？